張天娥，我愛你，走唔甩噶啦。不過好多謝你咧，俾咗個份好好嘅禮物俾我。因為我認識咗你之後咧，我就認識咗主呢個耶穌基督，好感恩，好感恩，感謝你。同埋好多謝你啦，喺咁耐喺我哋一齊生活嘅時間裏邊咧，咁包容我，咁樣忍讓我，衷心好愛你，好愛你，多謝。好嘛？Hi Patrick，好多謝你2012年，除咗照顧我爸爸之外咧，喺咁多年嚟咧，就好似當我媽咪好似係女朋友咁。咁所以咧，觀眾都睇到啲片啦。點解淨係錫你唔錫我咯？Anyway，咁啊，日後嘅日子咧，我希望咧，有啲咩嘢咧，快啲同我講啊，要第一時間喎，唔好咧，即係等咁耐攤亂晒啊，或者攤涼晒先同我講喎。咁啊，有陣時會擔心你噶嘛，係咪？但係我諗啊，冇乜嘢嘅，因為我哋嘅透明度都好高嘅。Anyway，希望以下嘅時間我哋多啲去旅遊就好啦。聽到啊，Patrick，多啲旅行啊！咩俾你好嘛？Hi Patrick，好多謝你2012年，除咗照顧我爸爸之外咧，喺咁多年嚟咧，就好似當我媽咪好似係女朋友咁。咁所以咧，觀眾都睇到啲片啦。點解淨係錫你唔錫我咯？Anyway，咁啊，日後嘅日子咧，我希望咧，有啲咩嘢咧，快啲同我講啊，要第一時間喎，唔好咧，即係等咁耐攤亂晒啊，或者攤涼晒先同我講喎。咁啊，有陣時會擔心你噶嘛，係咪？但係我諗啊，冇乜嘢嘅，因為我哋嘅透明度都好高嘅。Anyway，希望以下嘅時間我哋多啲去旅遊就好啦。聽到